知識水平係去知道佢哋嘅候選人佢哋嘅程度或者佢哋會做啲咩去幫助。咁佢哋亦都唔會嚴重到去選場冇呢啲人咯。而且我再重申一次，普選其實都係表達民意嘅最好方法。其實咧就係呢個小圈子選舉咧，佢其實嗰啲人咧，佢係會對嗰個候選人嘅政綱咧比較了解清楚啦。咁如果係普選嘅話咧，會有啲漠不關心或者即係完全係唔理會呢個社會嘅人嘅出現㗎嘛。咁佢哋即係可能會亂選一通，例如例如擲銀仔決定邊個選啊，或者嗰類係咯。我諗你所講咁嘅呢種人咧，都唔係，我諗都係好少部分啦。咁其實香港都有好多人咧，就真係好想佢哋攞佢哋嘅意見去競選呢個特首喎。咁如果係呢啲選舉，咁咪令到佢哋冇咗機會咯。就為咗嗰少部分擲銀仔嘅人，就剝削咗全香港大部分嘅人嘅機會。我覺得即係。我想提出一個例子啦，就係美國係一個非常之民主嘅國家啦。不過咧，其實咧佢唔係用真係普選嘅制度，佢就係以每個地區嘅人，跟住咧就選出一啲小圈子嘅入邊嗰人，就係選邊個做總統嘅。咁咧。咁如果係美國呢個咁多咁勁嘅國家咧，咁都可以用呢個制度，咁點解香港唔可以咧？咁人哋勁，咁人哋用嗰個制度，幫我哋試下，我哋又唔係勁。咁點解要跟人咧？而且正如頭先所講啦，咁小圈子選舉。咁我覺得對香港市民好唔公平咯，而家好多人都話要普選嘛。好講翻美國嗰個例子先啦。其實美國咧喺某意義上咧係算係全球富裕嘅國家嘅領袖啦。喺某種層面上，咁咧而家亦都係國際化。咁所以其實我哋香港咧，其實亦都有唔少嘅政策咧，係參考美國嘅政策嘅而推行嘅，係咯。嗱，咁普選呢度話可能係對美國有利啦，令到美國佢哋發展都蓬勃啦。咁但係同樣嘅政策唔代表用喺香港，呢個同美國完全唔同嘅國家係唔代表有效嘅。咁其實我哋除咗小圈子選舉之外，係咪應該考慮下普選咧？因為普選就可以令到嗰啲人知道市民嘅意見啦，令到佢哋更加清楚而家社會嘅現況。我想再強調咧，就係如果係普選嘅話咧，咁就係會首先就係不公平情況同埋選錯人，同埋咧有個同學提到咧，即係如果點解我哋要跟人？咁點解點解要跟富有國家？咁點解我哋唔可以跟咧？點解點夠啦？仲有分鐘。唔係想我唔記住咁咯。你香港特別行政區咧，特別個人嘅身係唔會跟人。咁你呢個想法係錯嘅。我覺得咧，我哋應該參考各地嘅意見先可以評價我自己嘅意見。咁如果我哋要正方發言。咁普選咧，咁其實普選咧又唔可以話係特首佢啲候選人會係完全去偏向幫助啲貧窮嘅人嘅。
咁其實作為一個普選候選人，佢哋都係應該考慮翻香港個長遠嘅意義啦。咁如果佢淨係偏幫住同樣嘅利益嘅話，咁我相信佢都唔係一個好嘅候選人。咁香港市民亦都唔會去選佢咯。請問你有認知咧？香港係未實行過普選嘅。唔知。咁係得。請你講一次啦，好似。請回應地方。咁你咪試下咯，睇下會點樣？即係話某程度係令香港變成一個白老鼠嘅基地，就係俾試下睇下呢啲政治實驗得唔得咯？你用美國嘅政策，你用美國嘅政策。其實我認為任何事情當下呢個新嘗試都冇壞嘅。咁你哋其他香港好多政策都係試下先得嘅啫。咁點解你又唔肯去試下普選下得唔得？嗱，既然我哋睇到小圈子選舉其實唔係唔得嘅，咁我哋點解要去無不必要無嘅點去到舉行呢個普選呢？就係因為小圈子選舉出現咗呢個不公平嘅情況，所以香港咧就想嘗試下收集普羅大眾嘅意見，咁樣就好似比較公平一啲。點解不公平？冇變到。冇咯。正方發言。就係公平就係因為剝削咗